老闆娘，老闆娘，誒，咦，喂，你好啊，好，大中好，係啊，我喺度執條魚，你執條魚你澳門㗎？邊度執㗎？喺個島啊，嗰度邊啊？嘿嘿嘿，嗰條咩魚？哦，呢條啊，係啊，呢條魚啊，係啊，呢條魚係死魚嚟㗎，姨。死魚嚟㗎，啊，我唔愛㗎啦，我掉喺嗰度俾你哋執去餵喵餵狗㗎啦。我想執佢啊，你執佢做咩啊？我執佢食啊，咩啊？係啊，呢個魚食唔到啊，姨！呢條魚死到好耐變細質㗎，你睇肉食唔到㗎啦。幾廿歲唔揾得到錢嚟睇魚唔臭㗎，唔臭變咗真係有味㗎啦！嗱，你睇睇啲魚衰姨白晒啦，食唔到㗎啦，一直照為咗自己身體嗱，我俾你睇睇冇呃你㗎嗱，你睇到未？白晒啦，冇怕嘅我得㗎，你聞下有味㗎啦，冇怕嘅我得㗎，你聞下有味㗎啦，得㗎啦，得㗎啦，得㗎啦，我今日冇餸食啊，食唔到㗎，姨食唔到㗎，你條魚我攞去垃圾桶掉唔得啦，食唔到啦，俾佢啦，唔該你啊，老闆娘，俾唔到你啊，我掉垃圾桶佢唔俾唔到你。俾翻些少錢你啦。唔係話錢唔錢問題啊，姨，因為呢條魚死咗好耐㗎啦，你食身對身體唔好㗎嘛，等陣你食為自己身體點衰，等陣你過嚟揾我好冇？啲孫仔咪冇餸㗎，今日要話啲孫仔食㗎。今晚孫仔食魚啊？係啊，食魚你冇嗌佢，你仔女咧嗌佢買啲食咪得咯？喺出邊打工嗰啲仔女有冇俾錢翻嚟㗎？冇啊，咁樣點樣生活啊？係我幾廿歲咯，佢就邊咁夠用㗎，夠用啊？啲嘅啊啲細路哥啲學費又貴，哎呦，有冇計啊？你睇睇你想食咩嘢，劏條魚俾你啦。我冇咁多錢㗎，哎呀，冇事冇事，你想食咩魚想點樣食？俾條死魚就得㗎啦，唔該你啊條。魚食唔到啦，姨，等陣我撈你㗎啦，你知嘛？條魚食唔到，呢個劏條俾你，我罰咗條翻食。山仲有10零蚊就冇咁多錢㗎，靚女。哎呀，冇事姨冇事，攞翻食得啦。劏條俾你食啦。咁唔好意思㗎，靚女，你啊啲魚幾廿蚊㗎噃。哎呀，呢條魚唔值錢啊，姨。我條魚唔值錢，你身體健康最值錢啊，同你講嘛。哎呀，佢真係唔好意思㗎，靚女，真係。冇事啊，姨冇事。你咁好，你咁好人嘅。哎呀，呢個魚誒，冇值咩錢啊嘛，我仲後生，仲玩得翻嚟嘅。你清清幾多氹我啲仔翻嚟啊，我再俾錢你啦。係啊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姨。第日你仔翻嚟啊，佢過嚟幫襯生意係啦，好冇啊？哦，咁唔該晒你啊，老闆娘。唉，冇事姨。幫我切片啊，煮酸菜魚啊，靚女。嗯，好好好，我幫你切片哦。誒，你話鬼中意食酸菜魚啊？係啊，係啊，酸酸啊，開胃哦。誒，咦，你仲垃圾垃圾去執垃圾啊？係啊，啊？執㗎，執啲垃圾補下家用咁咪點做生活啊？我上次見到你晚黑12點半多仲喺出邊嗰度執垃圾喎。有時我仲問你，你冇睬我，你冇聽到嘛？聽唔到啊！哎呀，幾廿歲冇做咁多啦，姨同你講啊，打仔女去做係啦，一把年紀嘛，身體健康最重要噶，同你講啦。錢呢，打啲仔女玩啦。哎呀，執到一蚊㗎，靚女真係幾廿歲揾到真係好難㗎吧？但係後生人去玩嘛，咁啊，甩要問啊啲後生攞先人有。你又要切片啊？哦，啊咁犀利嘅仲都。啊，湯魚真係好叻呢個，何湯魚啊？係咯。日日湯啊都慣香啦，有咩叻唔叻姨嘛？呢啲係咩節日都可以湯啦。係啊，你拉收好多個俾你啲人。問題我都做呢行，你哋有啲嗱嗱手噶啦嘛。唔使力啊，斬菜咁。唔使力啊？係啊。可能呢裝多用得順手嘛，所以生你睇我做嘢就唔使力咯嘛。係啊，咁烈咁利。啊，斬骨都可以啊。可以斬骨㗎，你唔斬骨都斬到多，你愛佢做乜嘢啊嘛？哦，好似我賣魚咁，斬牙切啊啲用得最多噶咯。我屋企啊，醬都冇咁切得到㗎，好斷㗎。好斷啊！係啊，磨緊嚟㗎。磨極都唔理啊！係咯。唉，磨唔理啊，左就該換咗佢啦嘛，咁簡單嘅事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一到一碟，多鋒利啊嘛，切咗就好啦嘛。我想老闆娘，我想買把你啲嘅刀咁利啲刀啊！我呢把刀啊？係啊，我呢把刀呢度冇喎，姨呢度得一把啫喎。咁利喺邊度買㗎？喺邊度買啊？誒，我呢種都唔喺呢度買㗎，呢種都係揾啲廠家專門定製嘅喎。哦，咁
你話喺邊經常買，我叫啲仔買把。哦，你想嗌你仔幫你買把啊？嚇？係啊，你想愛你咁樣啦，你同你仔講啦嗬，就點我即平時啊，玩手機啊，到我視頻啊，點頭上日直播間裏邊有得賣噶啦，知未？直播間。係啊。如果你冇識，你翻同你仔講啦，就收到廣西姨妹，知未？哦，知道姨妹。係啊，廣西姨妹，係廣西姨妹。你翻啲錢你啊，你個少少地咋？做咩俾錢我做咩啊？係少少地俾翻啲你啊！唔使啦，姨唔使噶啦。我話唔要就唔要，你唔使俾錢我，你玩錢又唔容易啊嘛，攞翻去買啲嘢俾孫仔食好唔好啊？誒，真係唔該晒你老闆。係啊，冇事，你真係好人嘅。冇關事噶，你下次有時約過嚟攞係啦。今晚你要嚟屋企食飯咯？唔使啦，姨你幫啦，唔使啦，我要好忙嘅湯魚啊。唔該晒你啊，老闆。冇事，你慢慢嗬。老闆娘，姨，喂，你好啊，好，大中好，買魚啊？啊？我喺島執條魚，你執條魚嚟澳門㗎？邊度執㗎？喺個島啊。嗰度邊啊？嘿嘿嘿，嗰條咩魚？哦，呢條啊？係啊，呢條魚啊？係啊，呢條魚係死魚嚟㗎，姨。死魚嚟㗎？啊，我唔愛㗎啦，我掉喺嗰度俾你哋執去餵喵餵狗㗎啦。我想執佢啊！你執佢做咩啊？我執佢食啊！係啊！係啊！呢個魚食唔到啊，姨！呢個魚死到好耐變細得㗎，你睇肉食唔到㗎啦。我幾廿歲咁揾得到錢嚟，睇佢都唔臭㗎。唔臭變咗真係有味㗎啦！嗱，你睇睇啲魚衰姨白晒啦，食唔到㗎啦，一直照為咗自己身體嗱，我俾你睇睇冇呃你㗎嗱，你睇到未？白晒啦！冇怕嘅，我得㗎。你聞下有味㗎啦！冇怕嘅，我得㗎。你聞下有味㗎啦！得㗎啦，得㗎啦，得㗎啦。我今日冇餸食啊！食唔到㗎，姨食唔到㗎，你條魚我攞去垃圾桶掉唔得啦，食唔到啦。俾佢啦，唔該你啊，老闆娘。俾唔到你啊，我掉垃圾桶去，俾唔到你。俾翻些少錢你啦。唔係話錢唔錢問題啊，因為呢條魚死咗好耐㗎啦，你食身體唔好㗎嘛。等陣嚟你食為自己身體點算？等陣你過嚟揾我好冇？啲孫仔咪冇餸㗎，今晚要話啲孫仔食㗎。今晚孫仔食魚啊？係啊，食魚你冇嗌佢你仔女啦，嗌佢買啲食咪得咯。喺出邊打工嗰啲仔女。佢冇俾錢翻嚟㗎？冇啊。咁樣點樣生活啊？係個幾廿歲咯。佢做兼唔夠用㗎。夠用啊？都要寄啊！啲細路哥啲學費又貴。哎呦，有冇計啊？你睇睇你想食咩嘢，劏條魚俾你啦。我冇咁多錢㗎。哎呀，冇事，你想食咩魚？想點樣食？俾條死魚我得㗎啦，唔該你啊。條魚食唔到啦，姨，等陣我撈你㗎啦，你知嘛？條魚食唔到，呢個劏條俾你，我發咗條翻食。身上有10零蚊就冇咁多錢㗎，靚女。哎呀，冇事，姨冇事，攞翻食得啦。劏條俾你食啦。咁唔好意思㗎，靚女，你啊條魚20蚊㗎噃。哎呀，呢條魚唔值錢啊，姨。我條魚唔值錢，你身體健康最值錢啊，同你講嘛。哎呀，佢真係唔好意思㗎，靚女，真係。冇事啊，姨冇事。你咁好人嘅。哎呀，呢個魚誒，有冇值咩錢啊嘛？我仲後生，仲玩得翻嚟嘅。你請佢啦，憑我啲仔翻嚟啊，我再俾錢你啦。係啊，唔使啦，姨。第日你仔翻嚟啊，佢過嚟幫襯生意係啦，好冇啊？哦，咁唔該晒你啊，老闆娘。唉，冇事，姨。幫我切片啊，煮酸菜魚啊，靚女。嗯，好，我幫你切片哦。誒，你話鬼中意食酸菜魚啊？係啊。係啊，酸酸啊，開胃哦。誒。咦，你仲執垃圾去執垃圾啊？係啊。嚇？執㗎。執啲垃圾補下家用啦，咪點做生活啊？我上次見到你晚黑12點半多，仲喺出邊嗰度執垃圾喎。有時我仲問你，你冇睬我，你冇聽到嘛？聽唔到啊！哎呀，幾廿歲冇做咁多啦，姨同你講啊，打仔女去做係啦，一把年紀嘛，身體健康最重要噶，同你講啦。錢咧，打得仔女玩啦。哎呀，執咗一蚊嘅靚女，真係20歲揾到錢係好難嘅吧？大家後生人去玩嘛，咁啊，甩要問啊啲後生攞先人有。你又要切片啊？哦。啊，咁犀利嘅仲都。啊，湯魚真係好叻啲啊！湯魚啊？係咯，日日湯啊都慣香啦，有咩啲唔咩醫啊？呢啲係咩節眼去湯啦？唔係啊，你拿手好多個俾你啲人。問題我都做呢行，你哋有啲拿手噶啦嘛。唔使力啊，斬菜咁。唔使力啊？係啊。可能呢張刀用得順手嘛，所以生你睇我做嘢就唔使力咯嘛。係啊，咁叻咁利嘅。
斬骨都可以啊。可以斬骨㗎，你唔斬骨都斬唔到多，你愛嚟做乜嘢啊嘛？哦，好似我賣魚咁，斬牙切啊啲用得最多㗎咯。我切啊，醬都唔切得到噶，好斷噶。好斷啊！係啊，磨緊嚟噶。磨極都唔理啊！係咯，唉，磨唔理啊，左做該換咗佢啦嘛，咁簡單嘅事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一到一切，多鋒利啊嘛，切咗就好啦嘛。我想阿老闆娘，我想買把你啲嘅刀咁嚟啲刀啊。我呢把刀啊？係啊，我呢把刀呢度冇喎，依呢度得一把啫喎。咁嚟喺邊度買㗎？喺邊度買啊？誒，我呢種都唔喺呢度買㗎，我呢種都係揾啲廠家專門定製嘅喎。哦，咁你話喺邊間場買？我叫啊啲仔買把。哦，你想嗌你仔幫你買把啊？嚇？係啊，你想愛你咁樣啦，你同你講仔講啦嗬，就點我即平時啊，玩手機啊，到我視頻啊，點頭上有直播間裏邊有得賣噶啦，知未？哦，直播間。係啊。如果你冇識，你翻同你仔講啦，就搜索廣西二妹，知未？哦，知道二妹，係啊係啊，廣西二妹，係廣西二妹。你翻啲錢你啊，你個少少地咋？做咩俾錢我做咩啊？係少少地俾翻啲你啊！唔使啦，姨唔使噶啦，我話唔要就唔要，你唔使俾錢我，你揾錢又唔容易啊嘛，攞翻去買啲嘢俾孫仔食好唔好啊？誒，真係唔該晒你，老闆。係啊，冇事冇事，你真係好人嘅。冇關事噶，你下次有時約過嚟攞係啦。今晚你要嚟屋企食飯咯？唔使啦，姨你幫啦，唔使啦，我要好愛湯魚啊！唔該晒你啊，老闆。冇事，你慢慢學。哦。老闆娘，老闆娘，姨，喂，你好啊，好，大中好，賣魚啊？啊？我喺度執條魚，你執條魚嚟澳門㗎？邊度執㗎？喺個島啊，嗰度邊啊？嘿嘿嘿，嗰條咩魚？哦，呢條啊？係啊，呢條魚啊？係啊，呢條魚係死魚嚟㗎，姨。死魚嚟㗎。啊，我唔愛㗎啦，我掉喺嗰度俾你哋執去餵喵餵狗㗎啦。我想執佢啊，你執佢做咩啊？我執佢食啊。咩啊？係啊，呢個魚食唔到啊，姨！呢個魚死咗好耐變細質㗎，睇肉食唔到㗎我啦。幾廿歲唔揾得到錢嚟，睇佢都唔臭㗎。唔臭變咗真係有味㗎啦！嗱，你睇睇啲魚衰姨白晒啦，食唔到㗎啦，一直照為咗自己身體嗱，我俾你睇睇，冇呃你嘅嗱，你睇到未？白晒啦，冇怕嘅，我得㗎。你聞下有味㗎啦，冇怕嘅，我得㗎。你聞下有味㗎啦，得㗎啦，得㗎啦，得㗎啦。我今日冇餸食啊，食唔到㗎，姨食唔到㗎，你條魚我攞去垃圾桶掉唔得啦，食唔到啦，俾佢啦，唔該你啊，老闆娘，俾唔到你啊，我掉垃圾桶佢唔俾唔到你。俾翻些少錢你啦。唔係話錢唔錢問題啊，姨，因為呢條魚死咗好耐㗎啦，你食身對身體唔好啊嘛，等陣嚟你食為自己身體點算？等陣你過嚟揾我好冇？啲孫仔咪冇餸㗎，今日要話啲孫仔食㗎。今晚孫仔食魚啊？係啊，食魚你冇嗌佢，你仔女咧嗌佢買啲食咪得咯。喺出邊打工嗰啲仔女佢冇俾錢翻嚟㗎？冇啊，咁樣點樣生活啊？係我幾廿歲咯，佢做兼唔夠用㗎，夠用啊？啲細路哥啲學費又貴，哎呦，有冇計啊？你睇睇你想食乜嘢，你劏條魚俾你啦。我冇咁多錢㗎，哎呀，冇事冇事，你想食咩魚？想點樣食？俾條死魚就得㗎啦，唔該你啊。條魚食唔到啦，姨，等陣我撈你㗎啦，你知嘛？條魚食唔到，呢條劏條俾你，我罰咗條翻食。身仲有10零蚊就冇咁多錢㗎，靚女。哎呀，冇事姨，冇事，攞翻食得啦。劏條俾你食啦。咁唔好意思㗎，靚女，你啊啲魚幾廿蚊㗎噃。哎呀，呢條魚唔值錢啊，姨。我條魚唔值錢，你身體健康最值錢啊！同你講嘛。哎呀，佢真係唔好意思㗎，靚女，真係。冇事啊，姨冇事。你咁好人嘅。哎呀，呢個魚誒，唔值咩錢啊嘛？我仲後生，仲玩得翻嚟嘅。你請佢啦，睇我啲仔翻嚟啊，我再俾錢你啦。係啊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姨。第日你仔翻嚟啊，佢過嚟幫晒生意係啦，好冇啊？哦，咁唔該晒你啊，老闆娘。唉，冇事姨。幫我切片啊，煮酸菜魚啊，靚女。嗯，好好好，我幫你切片哦。誒，你話鬼中意食酸菜魚啊？係啊。係啊，酸酸啊，開胃哦。誒，咦，你仲垃圾垃圾去執垃圾？係啊。啊？執㗎。執啲垃圾補下家用啦，咪點做生活啊？我想切。
我上次見到你晚黑12點半多仲喺村邊嗰度執垃圾喎。有時我仲問你，你冇睬我，你冇聽到嘛？聽唔到啊！哎呀，幾廿歲冇做咁多啦，姨同你講啊，打仔女去做係啦，一把年紀嘛，身體健康最重要噶，同你講啦。錢呢，打得仔女玩啦。哎呀，執到一蚊嘅靚女真係20歲揾到真係好難嘅吧？等下後生人去玩嘛，咁啊，甩要問啊啲後生攞先人有。你又以前騙我？哦，啊咁犀利嘅仲都。啊，湯姨真係好叻啲哦！何湯兒啊？係咯，日日湯啊都慣曉啦，有咩叻唔叻姨啊？呢啲係咩節眼去湯啦？唔係啊，你拉收好多個俾你啲人。問題我都做呢行，你哋有啲嗱手噶啦嘛。唔使力啊，斬菜咁。唔使力啊？係啊。可能呢裝多用得順手嘛，所以生你睇我做嘢就唔使力咯嘛。係啊，咁叻咁利嘅。啊，斬骨都可以啊。可以斬骨噶，你唔斬骨都斬唔到多，你愛佢做乜嘢啊嘛？哦，好似我阿姨咁，斬牙切啊啲用得最多噶咯。我切啊，醬都唔切得到噶，好斷噶。好斷啊？係啊，磨極唔嚟噶。磨極都唔嚟啊？係咯。係磨唔嚟啊，左就該換咗佢啦嘛，咁簡單嘅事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一個一截，多鋒利啊嘛，切咗就好啦嘛。我想阿老闆娘，我想買把你啲嘅刀咁利啲刀啊！我呢把刀啊？係啊，我呢把刀呢度冇喎，姨呢度得一把啫喎。咁利喺邊度買㗎？喺邊度買啊？我呢種都唔喺呢度買㗎，呢種都係玩啲廠家專門定製㗎。哦，咁你話喺邊間場買？我叫啊啲仔買把。哦，你想嗌你仔幫你買把啊？嚇？係啊。你想愛你咁樣啦，你同你講仔講啦嗬，即係點我即係平時啊，玩手機啊，到我視頻啊，點頭上日直播間裏邊有得買噶啦，知未？哦，直播間。係啊。如果你冇識，你翻同你仔講啦，就收台廣西姨妹，知未？哦，知道姨妹。係啊，廣西姨妹，係廣西姨妹。嚟翻啲錢你啊，你攞少少地咋？做咩俾錢我做咩啊？係少少地俾翻啲你啊！唔使啦，姨唔使噶啦，我話唔要就唔要，你唔使俾錢我，你玩錢又唔容易啊嘛，攞翻去買啲嘢俾孫仔食好唔好啊？咦，真係唔該晒你老闆。係啊，冇事冇事，你真係好人嘅，冇關事噶。你下次有時約過嚟攞係啦。今晚你要嚟屋企食飯咯？唔使啦，姨你幫啦，唔使啦，我要好忙嘅湯魚啊。唔該晒你啊，老闆冇事，你慢慢呵。老闆娘，咦，喂，你好啊，好，大中學，係啊，我喺度執條魚，你執條魚你愛唔愛㗎？邊度執㗎？喺個島啊，嗰度邊啊？嘿嘿嘿，嗰條咩魚？哦，呢條啊？係啊，呢條魚啊？係啊，呢條魚係死魚嚟㗎，姨。死魚嚟㗎？啊，我唔愛㗎啦，我掉喺嗰度俾你哋執去餵喵餵狗㗎啦。我想執佢啊！你執佢做咩啊？我執佢食啊！食啊！係啊！呢個魚食唔到啊，姨！呢個魚死到好耐變細質㗎，睇肉食唔到㗎啦。我幾廿歲唔揾得到錢嚟，睇佢都唔臭㗎。唔臭變咗真係有味㗎啦！嗱，你睇睇啲魚衰姨白晒啦，食唔到㗎啦！嗱，照為咗自己身體嗱，我俾你睇睇冇呃你㗎嗱，你睇到未？白晒啦！冇怕嘅，我得㗎。你聞下有味㗎啦！冇怕嘅，我得㗎。你聞下有味㗎啦！得㗎啦，得㗎啦，得㗎啦。我今日冇餸食啊！食唔到㗎，姨食唔到㗎，你條魚我攞去垃圾桶掉唔得啦，食唔到啦。俾佢啦，唔該你啊，老闆娘。俾唔到你啊，我掉垃圾桶佢唔俾唔到你。俾翻些少錢你啦。唔係話錢唔錢問題啊，因為呢條魚死咗好耐㗎啦，你食身體唔好啊嘛。等陣嚟你食為自己身體點算？等陣你過嚟揾我好冇？啲孫仔咪冇餸㗎，今晚要話啲孫仔食㗎。今晚孫仔食魚啊？係啊。食魚你冇嗌佢，你仔女咧嗌佢買啲食咪得咯。喺出邊打工嗰啲仔女。有冇俾錢翻嚟㗎？冇啊。咁樣點樣生活啊？係我幾廿歲咯。佢做兼唔夠用㗎。夠用啊？啲嘅啊啲細路哥啲學費又貴。哎呦，有冇計啊？你睇睇你想食乜嘢，湯條魚俾你啦。我冇咁多錢㗎。哎呀，冇事冇事。你想食咩魚？想點樣食？俾條死魚就得㗎啦，唔該你啊。條魚食唔到啦，姨，等陣我撈你㗎啦，你知嘛？條魚食唔到，呢個湯條俾你，我發咗條翻食。身仲有10零蚊就冇咁多錢㗎，靚女。哎呀，冇事，姨冇事，攞翻食得啦。湯條俾你食啦。
咁唔好意思嘅靚女，你啊釣魚20蚊嘅噃。哎呀，我呢條魚唔值錢啊姨，我條魚唔值錢，你身體健康最值錢啊，同你講嘛。哎呀，佢真係唔好意思嘅靚女，真係。冇事啊姨，冇事冇關係。你咁好，你咁好人嘅。哎呀，呢個魚誒又冇值咩錢啊嘛，我仲後生，仲玩得翻嚟嘅。你清清幾多氹我啲仔翻嚟啊，我做低錢你啦。係啊，唔使啦，唔使啦姨，第日你仔翻嚟啊，佢過嚟幫襯生意係啦，好冇啊？哦，咁唔該晒你啊，老闆娘。唉，冇事姨。幫我切片啊，煮酸菜魚啊，靚女。嗯，好好好，我幫你切片哦。誒，你話鬼中意食酸菜魚啊？係啊，係啊，酸酸啊，開胃哦。誒，咦，你仲垃圾垃圾去執垃圾啊？係啊，啊？執噶。執啲垃圾補下家用啦，咪點做生活啊？我上次見到你晚黑12點半多，仲喺出邊嗰度執垃圾。有時我仲問你，你冇睬我，你冇聽到嘛？聽唔到啊！哎呀，幾廿歲冇做咁多啦，姨同你講啊，打仔女去做係啦，一把年紀嘛，身體健康最重要噶，同你講啦。錢呢，打得仔女玩啦。哎呀，執到1蚊1沓蚊嘅靚女，真係20歲揾到真係好難嘅吧？大家後生人去玩嘛，咁啊，甩要問啊啲後生攞先人有。你又要切片啊？哦，啊咁犀利嘅仲都，啊湯魚真係好叻叻啊！何湯魚啊？係咯，日日湯啊都慣香啦，有咩叻唔叻姨嘛？呢啲係咩節日都可以湯啦。係啊，你拉收好多個俾你啲人。問題我都做呢行，你哋有啲嗱嗱手噶啦嘛。唔使力啊，斬菜咁。唔使力啊？係啊，可能呢裝多用得順手嘛，所以生你睇我做嘢就唔使力咯嘛。係啊，咁烈咁利嘅。啊，斬骨都可以啊。可以斬骨噶，你唔斬骨都斬到多，你愛佢做乜嘢啊嘛？哦，好似我賣魚咁，斬牙切啊啲用得最多噶咯。我企啊，醬都冇唔切得到噶，好斷噶。好斷啊？係啊，磨緊嚟噶。磨極都唔理啊？係咯。唉，磨唔理啊，做就該換咗佢啦嘛，咁簡單嘅事。哇，好犀利啊！一到一碟，多鋒利啊嘛，切咗就好啦嘛。我想阿老闆娘，我想買把你啲嘅刀咁利啲刀啊！我呢把刀啊？係啊，我呢把刀呢度冇喎，姨呢度得一把啫喎。咁利喺邊度買㗎？喺邊度買啊？誒，我呢種都唔喺呢度買㗎，我呢種都係揾啲廠家專門定製嘅喎。哦，咁你話喺邊間場買？我叫啊啲仔買把。哦，你想嗌你仔幫你買把啊？嚇？係啊，你想愛你咁樣啦，你同你講仔講啦嗬，即係點我即係平時啊，揾手機啊，實到我視頻啊，點解頭上日直播間裏邊有得賣㗎啦，知未？哦，直播間。係啊。如果你冇識，你翻同你仔講啦，就搜索廣西姨妹，知未？哦，知道姨妹。係啊係啊，廣西姨妹，係廣西姨妹。你翻啲錢你啊，你個少少地咋？做咩俾錢我做咩啊？係少少地俾翻啲你啊！唔使啦，姨唔使㗎啦。我話唔要就唔要，你唔好使俾錢我，你揾錢又唔容易啊嘛，攞翻去買啲嘢俾孫仔食好唔好啊？誒，真係唔該晒你老闆。係啊，冇事冇事，你真係好人嘅。冇關事㗎，你下次有時約過嚟攞係啦。今晚你要嚟屋企食飯咯？唔使啦，姨你翻嚟啦，唔使啦，我要好耐湯魚啊。唔該晒你啊，老闆。冇事，你慢慢呵。